好耐之前喺熱帶森林入邊有一個池塘，入邊嘅水清澈見底，每日羚羊、馬騮、雀仔等等嘅動物都會嚟飲水嘅，佢哋相處得好融洽噶。有一日，地面突然間震動啊，樹木不停搖晃，所有嘅動物都好驚啊！佢哋一齊望向遠處嘅森林，一隻巨大嘅河馬向佢哋行緊過嚟啊！每一步都發出嘣嘣嘅聲啊！佢大步咁樣行入池塘，濺起咗好大嘅水花，所有動物都驚到向後褪啊，唔敢行近個池塘啊！呢度係屬於我嘅，你哋全部唔准入嚟啊！所有嘅動物都被逼離開池塘，佢哋只能夠企喺遠處望住曾經屬於佢哋嘅地方，個個都垂頭喪氣，一啲辦法都冇啊！而河馬就霸佔晒成個池塘，仲瞓正喺中間，露出好得意嘅表情。唉，冇咗池塘，真係冇咗水源，動物們都非常痛苦啊！河馬一啲都冇理會過自己為其他動物帶嚟嘅困擾，仲喺個池塘嗰度曬太陽添。我哋飲水，我哋連生存都係問題啊！但係佢咁大隻，根本冇辦法對付佢。唔使擔心，我有個方法應該行得通嘅，等我去同河馬傾下啦。跟住呢隻顏色鮮豔嘅雀仔就飛咗上去池塘上邊，想同河馬談判啦。不過呢，河馬連眼尾都冇望佢一下，根本就唔想理呢隻雀仔。河馬哥哥，呢個池塘咁大，啲水你都用唔晒嘅啦，不如分啲俾大家啦。哼！你呢隻咁細嘅雀仔，你成個身體都唔夠我一隻腳板咁大啊！我點解要聽你講嘢啊？你唔應該霸住個池塘嘅，應該同其他動物和諧共處，互相幫助啊！你哋有本事咪趕我走咯！我睇你哋邊個夠膽！小鳥勸唔到河馬，好無奈咁就飛走咗啦。之後，森林嘅動物決定去揾新嘅水源，可惜佢哋行咗好遠都見唔到河流或者其他嘅池塘啊！小鳥亦都非常之擔心啊！日子過去，動物開始喺地下嗰度挖掘，想揾地下水源，但係無論點樣挖，都係一滴水都揾唔到啊！佢哋又攰又口渴，唉，個個都愁眉苦面啊！動物們嘅生活越嚟越艱苦，小鳥不停咁樣諗辦法，希望河馬唔好再霸住個池塘啊！最後佢決定再去勸下河馬，於是飛過高山同埋樹林，返到去個池塘嗰度。誒，不過周圍都見唔到河馬嘅蹤影喎。河馬，你喺邊啊？我想同你傾兩句啊！然後小鳥聽到好微弱嘅聲音，原來河馬瞓咗喺池邊啊！河馬，你發生咩事啊？點解你會變成咁㗎？你冇事啊嘛？森林入面有好多寄生蟲，佢哋黐咗喺我身上面啊，搞到我病咗，我而家一啲力都冇啦！小鳥飛近河馬，見到布滿喺佢身上面嘅寄生蟲，即刻就諗到辦法啦！你唔使擔心，等我嚟幫你啊！跟住小鳥就用尖尖嘅嘴啄走河馬身上面嘅寄生蟲，河馬嘅眼神亦都慢慢冇咁辛苦啦。去到黃昏，河馬身上面終於冇晒寄生蟲啦！好多謝你啊！我之前對你咁差，你仲願意救我？唔使客氣，都係舉手之勞啫，你冇事就好啦。之前係我做得唔啱，我應該同大家好好相處，麻煩你幫我叫大家返嚟啦。
見到河馬終於諗通咗，小鳥好開心啊！即刻將呢個消息通知其他動物，所有嘅動物都好興奮啊！佢哋一齊返到曾經屬於佢哋嘅池塘嗰度。河馬嘅態度呢，亦都比之前友善咗好多，其他動物都不計前嫌，同河馬成為咗好朋友啦。我哋唔可以因為自己強壯或者擁有優勢而睇唔起其他人，每個人都應該被尊重嘅。冇錯啊！我哋每個人都應該有自己嘅獨特之處，好似故事入邊咁啊，小鳥做到一啲河馬做唔到嘅事，咁我哋就明白到呢，原來分工合作同埋互相幫忙係幾咁重要噶啦。河馬本身由自負去到識得反思，呢一個轉變係好值得我哋學習嘅。做人最緊要將心比心，學識體諒其他人嘅感受啊！